日咧就做咗兩個動作啦。係第一個咧就係幫你調個聲啦。咁我哋調聲做過啲咩動作啊？我哋初初就係嗱，原本我嗰個信源咧就擺喺個喇叭下邊啦，咁可能就有啲震盪啦。咁而家將佢咧擺埋一邊咧，就再加釘鍵，同時個膽前級咧亦都加咗釘鍵，咁已經咧係覺得個分別咧係穩定咗，人聲係舒服咗，啲尾音啊、泛音咧係聽多咗好多嘅啲細微、啲微動態啊，咁都係聽多咗嘅，咁都係幾神奇下嘅。咁本身我已經係有呢啲咁嘅配件啦，但係我唔識去用，或者係懶得去用。咁但係咧經阿 Ken Sir 啊，咁啊提一提，咁拎出嚟都有幾大嘅分別喺度，墊咗釘同唔墊釘嘅分別啊，就係咁樣啦。咁第二個動作啦，咁我哋帶咗隻龍過嚟啦，咁啊俾阿高生你預早已經訂咗啦，因為如果唔係咧要排到下年嘅，係啦。冇錯。你覺得嗰個龍喺你呢屋企嘅表現咧，有冇驚喜啊？嗱，喺呢個玩 Bull Magic 嘅，我係擁有4支啦，已經係好大嘅驚喜㗎啦。整體一路越玩越開心，越玩越靚聲。咁啊，今日就難得啊 Ken Sir 佢哋亦都帶咗龍啦，即係 Magic Box 嘅裏邊其中一個係最高型號嘅，俾喇叭用㗎啦。咁一駁咗落去咧，就哇嗰個人聲非常之圓滑通透，啲樂器嗰個細微嘅嘢啊，即係所謂啲微動態啊，啲泛音咧，哇散到好闊。喺我屋企本身咧，已經嘅喇叭已經可以玩到唔止話離箱啊，已經係隱形㗎啦。但係而家更加撐到好似成個舞台咁樣撐開咗。咁嗰個龍咧，呢一個所謂嘅 Magic Box 咧，所以俾到我嘅驚喜咧，就係成個音場都係音色各方面嘅全部都提升咗嘅，係值回票價啦，可以咁講啦嚇。咁啊後邊有3粒掣啦，咁我哋都幫你示範咗一次嘅。係。咁喺嗰3粒掣嘅時候咧，個分別大唔大？聽唔聽得出啊？絕對係分別大啦！未曾將嗰3粒掣 on 嘅時候咧，初初 off 咗佢試咧，已經即刻提升咗，全面已經係提升，係好容易聽到嘅。咁啊，當你哋將佢3粒掣全部開晒，即係拍咗佢 on 啦，嗰個結像咧更加靚圓滑。仲即係主要我都係聽人聲啦，咁嗰個其他嘅樂器咧，佢就更加通透自然清晰。最特別我覺得個尾音咧，哇散開散得好靚啊！主要個感覺就係咁樣啦。OK，唔該晒高生。係。喂 Ken Sir，今次我哋嗰個調聲咧，好似好簡單，因為高生咧，咁佢基本上都有基本嘅調聲嘅能力嘅。係啊，其實阿高生已經做得好好啊。第一個環境個比例靚仔先啦，冇上次我哋去另一個老友嗰度啦。冇提名，冇提名。鑽石廳本身已經係一個挑戰啦。咁呢個係好我哋話比較四正啲嘅。咁啊，同埋佢喺個牆身度亦都做咗啲吸音啊喺度。咁好多落晒架啊，咁樣啲架靚仔嘅，全部都可以。咁亦都有調聲工具。咁係有啲少少嘅擺位嗰度咧，有啲係未做得好啲，可以再做得好少少嘅，即係譬如晾下釘碟啊之類之類。有部Tri-Fi 咧放咗一個喇叭底咧，其實嗰個問題會出喺邊度咧？即係喇叭底嗰個架嗰度啦。本身喇叭個運動緊嘅時候咧，個震盪咧會第一個聲會輻射落去啦。咁第二樣嘢，個震動會直接由個喇叭架傳落去個音源嗰度嘅。咁所有音源咧，其實個靈敏度都係好高嘅。我叫微電量動嘅工作啦。
咁所有微電纜工作嘅器材咧，包括解碼啊、轉盤啊，都係會受到好大影響嘅，亦都個反應係好容易聽到出嚟嘅。咁而呢個離開翻個架咧，係一個聰明嘅做法嚟嘅。OK， 咁我哋另外一個動作咧就係箭咗去前級嘅，咁啊嗰個分別又大唔大咧？前級當然大咧，亦都前級嘅動作係講咗好多次嘅，前級嘅動作係 handle 成個聲場啦、層次啦、安排啲高矮肥瘦啊、高低啊、前後啊、深度啊，所有都係由個前級去做嘅。雖然有個靚仔架，咁亦都晾咗雲石，咁擺上去好似已經夠皮咁，其實實際上最佳嘅擺法都係離開張台個台面係會更好嘅。咁你只要你稍稍落翻個釘碟啊，或者啲避震嘅企啊、釘啊，咩都好，你一離開張台，你會發覺好大反應嘅。呢個就係風水佬呃你10年8年，唔信你可以自己試下嘅。OK， 咁我哋帶籠去每一個家庭嗰度試嘅時候咧，都有少少分別嘅。咁但係我喺呢度嘅時候咧，就會覺得喺呢度個反應係比較明顯喎。點解會係咁樣咧？其實度都明顯㗎啦，咁多次試，只不過咧就大家器材唔一樣啦。咁比較有啲係用大型啲嘅喇叭，有啲坐地啦，有啲喇叭分析力高啲咧。咁而分析力高啲嘅喇叭咧，或者大型啲嘅喇叭，最比較容易體驗到出嚟嘅個分別，因為佢本身個表達力已經好強啦。咁你喺聽高級器材嘅時候，你會發覺咧，你啲軟件出嚟嘅嘢會清晰度啊，或者係表現都會靚啲嘅。咁喺表現得好嘅器材上面咧，其實個反應應該會越大嘅。咁你覺得喺籠喺呢度嘅表現咧，你滿唔滿意啊？滿意嘅，呢度係滿意嘅。裏邊構思嘅變化裏邊咧，係得到應有嗰個增益嘅。OK， 唔該晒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， 最重要係訂閱我哋聲色犬貓俱樂部。希望下條片繼續見到你啦，拜拜。